B B， 你同弟弟玩啊！你攞嗰個嘢同弟弟玩，你叫弟弟玩。弟弟玩啦，弟弟佢哋識玩喎，你做乜要望住個鏡頭？你睇下，弟弟弟弟。飲完奶奶啊佢。食啖弟弟啊！食啖弟弟先，快啲！食啖弟弟最先，快啲！食得啖，食得啖嘅。弟弟捉喎。食一啖啊！食一啖啦。嗯。弟弟得唔得意啊 ？B B 得意啲定弟弟得意啲啊？佢望住阿 B 係咁嘅，係咁望住阿 B。呢個邊個嚟㗎？我媽媽呀。係啊，你行過去啊，叔叔幫你影啊。睇下似唔似樣先好冇 ？B B 坐喺度，坐喺度。睇下同弟弟似唔似啊？坐喺度，坐喺度，坐喺度。睇住啦。望住叔叔。誒，哦，擰過嚟睇下。似嘅，不過阿 B 隻眼大好多。阿 B 好驚。B B 啊 ，B B 啊，你聞下佢個 pat pat 有冇屙屎屎？你聞下個 pat pat 有冇屙屎屎？冇啊。你聞下先啦，你攞去聞下。我屎屎啊。你咁樣聞下，聞下。你聞下臭唔臭？你聞下臭唔臭先？你聞下呢度臭唔臭？你聞咗先。B 係咁望住阿大 B。你要揾張邊個嚟㗎？都嚟食我，邊位啊？係咪啊？哦，弟弟就嚟沖涼咯，弟弟啲菊花茶沖涼。嚇？你去攞啊！你去攞禮物啦！你出去睇下邊度喺邊度？蚊爛咯！咩啊？蚊咬到啊！搞錯隻咩蚊嚟㗎？你有冇打佢啊？點解你唔打佢啊？點解你唔拍佢啊？係啊，我做個蚊拍俾你拍佢啊！做個蚊拍俾你拍，俾弟弟啊！俾弟弟。你上床啊嘛！你上張床佢先。佢屋企要洗洗啊嗰個。係啊，禮物啊，係喎。哥哥俾弟弟嘅見面禮喎，係咪啊？係喎，你教弟弟玩啦。點玩㗎？媽媽，你教弟弟玩啊嘛，媽媽幫弟弟掃風啊嘛。媽媽幫弟弟掃風啊嘛，弟弟唔使。B B 你食一啖弟弟啊 ！B B 啊，你食多弟弟一啖啊！食多啖弟弟快啲 ！B B 啊，食多啖啦，孤寒嘅你。你摸下弟弟，你摸下。弟弟縮喎，俾你食喎，係咪？係啊。你中唔中意弟弟啊？中意。中意。你係咪哥哥啊？係啊。出賣㗎。